總括嚟講，耶穌嘅關懷係咩呢？係帶住必須性嘅，係必須嘅，呢個係上帝嘅旨意。仲有咩啊？係使命性嘅。耶穌嘅去到必須要去到，或者我哋每一個人要去關懷，或者去到接觸某個群體，係上帝嘅旨意裏邊，而嗰個嘅使命係乜嘢？就要將上帝嘅福音、天國嘅福音帶到喺個當中咯。所以有必須性、使命性，做咩啊？臨在性，唔係架空嘅。呢個道唔係架空，呢個福音唔係掛空嘅，呢個上帝嘅愛唔係掛空嘅，而係真係臨在、入心、入肺嘅，應該係咁樣。所以耶穌就呢個耶穌嘅關懷就係帶住呢三種嘅特性咁所以因為耶穌道成肉身喺呢班嘅撒瑪利亞人群體，咪贏得呢班撒瑪利亞人嘅群體咯。大家睇翻經文41、42節係講緊乜嘢啊？佢話因耶穌嘅話，信嘅人就更多了。跟住便對婦人說：現在我們信，即係嗰班咧撒瑪利亞嗰啲街坊啊，同翻個撒瑪利亞婦人講啊，佢就話：現在我們信，不是因為你嘅話，是我們親自聽見了，知道這真是救世主。得唔得？弟兄姊妹，即是話耶穌真正嘅將佢講嘅真理，將佢講嘅天國嘅福音，將神嘅道活現喺呢一班撒瑪利亞人嘅面前。呢班撒瑪利亞人甚至講話唔係因為呢個嘅婦人你介紹我咋，我就信啦，唔係啊，而係話唔係因為你嘅介紹、你嘅引薦，而係因為我哋親自去見到呢個耶穌，聽到佢講，見到佢做，佢知道佢就係真正嘅救世主，所以信嘅人就會增多。咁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就會睇到耶穌就示範咗點樣去關懷，點樣去服侍。今日我哋嘅教會都要學習咁樣嘅服侍，咁樣嘅關懷，有必須性、使命性同埋臨在性。我哋要放低我哋嘅包袱，我哋要有嗰份嘅忍耐，而且我哋係願意深入接觸，同呢啲嘅朋友同行，而唔係蜻蜓點水做咗就心安理得就算，唔係，而係真正要活現呢個嘅道喺當中。